大家好，又有 Kerry 啦。嗱，今日分享啲好好玩嘅嘢，又好簡單噶啦。我哋自己做豆腐花、大菜糕。嗱，唔需要用石膏粉嘅，簡單啊。大家好，咁上次呢，受煤氣烹飪中心邀請呢，4月9個課程呢已經好順利咁圓滿結束啦。咁好多網友都有嚟參加嘅。咁喺嚟緊嘅6月17號晏晝2點鐘至5點鐘，星期一又有烹飪班啦。咁呢，今次呢，我會示範呢個呢去骨海南雞同埋一個雞油飯。另外呢，實習呢係會呢個黑胡椒大蝦嘅。實習意思呢，即係我教啦，然後你哋喺現場做啦。咁啊，呢兩味呢都係好好食嘅餸嚟嘅。有關嘅詳情呢，大家可以喺說明欄度呢會有條 link 嘅。大家可以上去睇下嘅。嗱，希望大家踴躍參加啦，大家見下面。首先呢，我哋有包大菜絲，有盒豆漿係無糖嘅。嗱，大菜絲呢喺街市嘅雜貨鋪呢有得賣噶啦，呢度買咗10幾蚊嘅啫，好鬼平啊。咁呢有排做噶啦。嗱，我哋解開佢先，啲大菜絲雜貨鋪有得賣，同佢講大菜絲呢就 OK 噶啦。冇所謂咩牌子啊，冇呢啲嘢，我求其買嘅啫。咁豆漿咧仲無糖咧就 OK 啦，咩牌子都唔緊要嘅。嗱，跟住我哋稱咗佢出嚟先，份量咧我就會寫喺熒光幕上面嘅，大家可以考下嘅。咁咧大菜絲我哋稱咗佢出嚟之後咧，我哋等間咧要攞去洗一洗佢嘅，洗一洗佢，搵啲水過一過去。嗱，洗之前咧我哋咧剪一剪佢先。咁咧，等間溶佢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容易啲啦。嗱，洗完啦啲大菜，嗱洗一洗嘅啫，嗱就係咁樣啦。洗完咗之後咧，跟住咧，嗱我哋加300嘅水落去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大菜絲咧係5個 gram 嘅。咁我哋加300水，我哋先煮溶佢先。嗱，呢個大菜絲嘅份量咧，其實你可以稍微微調嘅。想個豆腐軟少少嘅，咁4個 gram 啦，係啦。咁我攞5個 gram 嘅。嗱，300水，我哋將啲大菜絲先煮溶佢，因為需要啲時間嘅。點解呢？嗱，要自己煮咧？因為咧，其實我覺得好似出邊買啲豆腐咧，即係好似食空氣咁啊。咁我哋自己煮咧，我調教到咧，佢有滑，但係有少口感咧，好正嘅。嗱，我哋慢慢火滾起嗰啲水先。滾起嗰啲水咧，嗰啲大菜絲咧仲未融化嘅，我哋仲要滾一滾佢，滾佢嗱，等佢差唔多全部融化啦。咁可能仲有少少一點點嘅白色嘅，等間會見，唔緊要嘅。喺呢個時候咧係會蒸發嘅啲水，但係唔緊要嘅。我啲計好晒數啦。你睇而家咁嘅狀態咧，啲大菜咧已經溶晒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倒一盒豆漿落去啦。嗱，跟住咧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唔好理佢，攪勻佢啦，慢慢嚟。跟住咧，我哋開火，稍為滾，但係唔好大滾。嗱，少少咁樣，80零度咁樣微滾，好少，唔好有氣泡。嗱咁樣咧就已經 OK 嘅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攞佢出嚟，攤凍佢先，攤凍佢。嗱，然後啦。嗱，凍咗之後咧，面頭嗰啲腐皮噶嘛，嗰啲就係腐皮嚟嘅。我哋咧揾個筷子撩咗佢，唔好要嘅，係啦。然後咧，嗰啲豆漿凍咗之後咧，即係嗰啲豆腐啦，凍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入雪櫃嗰度，跟住雪凍佢，咁咧攞翻出嚟咧就好好食噶啦。你可以冚蓋放入雪櫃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可以咧煮個糖水，好簡單嘅啫，幾片薑。1條片糖加啲水，勉強，唔需要冚面啊。跟住我將佢煮溶佢就得噶啦。煮溶咗之後，我哋攤凍佢，跟住可以放喺豆腐嗰度啦，好好食嘅。撩一撩佢啦，煮一煮溶佢。你想甜啲，你咪熬低少少咯。你自己調教啦。嗱，豆腐我放喺雪櫃度，我哋攞佢翻出嚟，搞掂食得。嗱，好有質感。但係咧唔會好似食空氣咁，但係咧好清新嘅味道。凍食係正啲啊，我覺得。嗱，一樣好滑，
嗱，似我哋僆仔嗰時咧，嗰啲木桶豆腐，即係咧有翻咁上一年紀咧，以前香港街邊仲有得賣噶。咁我當然嗰陣時好細個啦，但我仲記得個味道嘅。咁咧就好過癮噶，一片一片咁樣。夏天咧自己做咧好正嘅一樣嘢，用大菜絲咧比較方便啦，唔使去搵石膏粉啦，麻麻煩煩，簡單啦，口感又係唔錯嘅。咁軟硬到自己可以調校，咁啊幾好啦。一盒豆漿起碼都做到4-5碗啊，係啊，放喺雪櫃度雪凍佢，中意嘅時候咧攞出嚟食，加少糖水搞掂。仲有另外一條片喎，大菜糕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做大菜糕啦。嗱，大菜絲我哋今次會俾多少少嘅10個 gram 左右，比較實淨啲嘅。咁我哋剪得去碎啲，亦都啱啱我冇剪咁碎噶嘛，豆腐嘅時候其實冇乜所謂啊，剪碎啲就快啲啊，大佬。係啦，我哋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加啲水落去，嗱，份量亦都係寫喺熒光幕上面嘅。然後咧我哋直接煮溶佢。更加快呢個方法係啊，更加快。嗱，我哋準備個煲，嗱，我呢個鋁煲嚟嘅，咁所以咧你就冇用呢個鐵器去敲打佢啦。咁我哋會用膠鍋或者木嘅羹。咁嗱，水啦，大菜絲啦，我哋加翻冰糖落去，好簡單，煮溶佢，係好簡單，真係好簡單噶。凍咗之後，我哋放少雞蛋，搞掂噶啦。咁當然要煮翻硬佢啦，係有好多變化嘅。你可以放啲生果落去，可以放啲芒果落去又得，火龍果又得，蜜瓜又得。放落去之後咧，一齊雪凍佢嘅。嗱，然後咧，我哋咧煮溶咗嗰啲大菜之後咧，我哋熄火啦。嗱，然後咧，我哋我做 total 我放咗2隻雞蛋落去。嗱，咁樣倒啲雞蛋落去，跟住我揾筷子咁樣撩下佢，咁咧就變咗蛋花噶啦。咁啲水仲熱噶嘛，咁係會熟嘅。其實1隻雞蛋都得嘅，我放咗2隻雞蛋，咁樣出嚟咧好睇啲啊嘛。放完雞蛋之後咧，我哋放埋一邊咧，攤凍佢，跟住咧倒落模度，放雪櫃，搞掂。你冇咧唔緊要啊，你揾個碗都得嘅，任何你手頭上有嘅工具都 OK 嘅，碗啊、瓦碗啊咁樣倒落去啦 OK 噶啦。跟住咧我哋攤凍咗雪凍佢就得啦，十分簡單。因為一包大菜絲買咗翻嚟咧，你唔係做一樣嘢噶嘛，我唔會做一樣嘢嘅。嗱，凍咗之後雪櫃我哋攞佢出嚟，跟住反咗佢出嚟啦。你個帽咧放喺熱水度浸一浸，跟住你就好輕易都甩到佢出嚟噶啦。搞掂。嗱，你見我個底嗰度咧，因為我入雪櫃嗰時候冇封保鮮紙咧，所以咧佢有少乾乾地，唔緊要啦。你要封翻保鮮紙咁啊，睇佢唔好乾就 OK 啦。嗱，好正嘅口感啊，爽爽地嘅。呢個份量 OK 噶啦，唔好太過甜。麻煩未訂閱請訂閱我，訂閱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我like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我逢星期1、3、5下晝5點半鐘上片嘅。嗱，今日咧2款甜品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咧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